咦，珍珍，今日去邊啊？今日去黑風道，今日係馬來西亞第2日嘅行程。哇，咁食咗飯未啊？而家等緊Grab，然後出發。去食乜嘢啊？陣間食煲仔飯。好啦，咁我哋陣間搭車過去啦。好，一陣間煲仔飯見。拜拜。我哋啱啱到咗雅煲雞飯食晏啊，落咗 order。我哋見到咧，上網見到佢係米芝蓮號。係啊，好期待。我期待一陣間個煲仔飯。你而家係咪整緊佢啦？個煲仔飯係啊，啱啱嚟啦，小心熱喎！哇，試下先。好香喎！係啊，哇，好野味啊！嗌咗碟菜，4種菜撈埋混合嘅，生菜、菜心、油麥菜，面頭有啲炸蒜片喎，應該好香嘅。啲雞都幾滑，唔錯。飯咧幾有炭佬香味。最正我就係覺得啲菜嘅呢啲炸紅葱頭撈埋啲菜食，好香啊！呢啲炸紅葱頭好正啊，撈埋啲菜食。好啦，細煲嘅都嚟埋啦。佢呢度淨係做一款嘅啫，只有臘腸雞、鹹魚、煲仔飯。頭先咧試過大煲嗰個咧，同呢個其實一樣嘅，啲雞都好滑，飯咧好有嗰個炭火香味，啲臘腸都好好食，係啲鹹魚就當然係鹹啦，鹹咗啲咁啦，就所以都唔可以食太多啦。好味嘅，野味嘅。哇！而家我哋到咗黑風洞啦，一陣間咧上去272個彩虹樓梯咧，就會到咗個石灰岩洞嗰度咧，我哋再去行下。呢個大佛好宏偉啊，好似我哋香港大嶼山個大佛一樣咁宏偉咁靚。仲有地下好多白鴿啊，頭先睇到飛嚟飛去啦，所以咧最好都係擔把遮啦，唔係就會中咗白鴿嗰啲，嗰啲好會中招噶啦。我哋喺入邊咧見到勁多隻馬騮啦，我哋見到有一隻馬騮咧，本身食緊嘢啦，有另外一隻嘢就衝咗過嚟，就喺度聞下佢 pat pat，應該係發現佢地位低啲啦，或者佢哋係朋友啦，跟住佢就讓咗個位俾佢開始食嘢咯，跟住佢就霸晒全部。完成啦，行272級樓梯，好熱啊！不過都唔除得呢件啊，因為唔可以露手臂啊，要尊重佢哋呢度嘅宗教文化，所以好熱都唔除得衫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嗰個石灰岩洞啦。好，我哋上到嚟石灰岩洞啦，咁喺度休息一陣咧，就覺得涼咗好多啦，好靚啊呢度，同埋都好舒服啊，又清涼啊，好清涼啊，有清涼嘅感覺，冇咁熱啦而家。而家咧就嚟到康清瀑布啦。就係嚟到我最中意嘅大自然，咁咧馬來西亞人就要收4蚊，我哋遊客就收10蚊。好多馬騮啦，頭先我哋聽到有啲人咧揾啲炮仗咧嚇佢哋啊，連我都嚇埋啊，連我哋都嚇埋一齊啊。咁呢個瀑布咧就唔講得好宏偉啦，但係睇落去都係好舒服嘅，都係 OK 嘅，始終都係我至愛嘅大自然啊嘛。我今日嚟咗新興肉骨茶，我而家試緊，每人試下味。呢叫興記肉骨茶。我今日嚟咗興記肉骨茶，佢
係米芝蓮嘅，所以特登嚟試下。連續3年攞咗米芝蓮哦。係啊，試下先。咁個豬肚胡椒湯好重胡椒味，啱晒我囡囡，佢最中意呢個。咁個酸辣菜咧？食咗酸辣菜都好惹味。試下個乾嘅肉骨茶。YouTube 介紹過。要啊，接多啲，可以啊，我食到。哇，好惹味啊！好好食啊！真係好食啊，好惹味啊！咁我試下呢個濕湯嘅肉骨茶啦。點啊？好味，都好味，但係乾嘅就惹味啲。再試下呢個老豬腳。好啊！你覺得點啊？個老豬腳就好似食滷水豬手咁咯，但係好唔好食啊？啲老豬手差唔多，都好味嘅。其實真係整體嚟講都 OK。好食，推介啊！推介真係都 OK，但係呢個最惹味。乾鍋。係啊，我最喜歡呢個。啱啱就食飽啦，個肉骨茶啲湯仲可以任加添，我哋都加咗3次。你個胡椒湯都有得加，不過就俾唔滿溝。啱啱有個生果小販攞住嚟兜售，買咗2個芒果10溝。因為我同囡囡都最中意食芒果，好大粒啊個芒果睇落去。甜唔甜咧？試下先，今晚返酒店。珍珍，今日覺得點啊？今日行程都好豐富啊！而家坐咗 Grab 返嚟酒店，就係好想試下佢呢個泳池啦。一陣間換泳衣之後就嚟游水。